thôi bởi mang ngày mẹ họ lời chỉ hà tia cái bọn cái kia thôi mẹ điều mẹ đấy mẹ họ cái thổ sân còn nha cái còn ngày tao xa chia cái lời chuyện miệng à cái còn ngày tao xa chia cái chuyện miệng à cái còn mà ý思ngày tao xa đã冇認識啊cái cổ多認識啊cái到轉當隻ngày tao xa出名嘅本來倒轉嚟講啊呢啲啊cái cha bù chi lông出名cái sang hạ cái con cá mà 13點mà lát nào đó cái chỗ上去啲走上去撈cái mấy啲mấy cá用啊cha như này miệng嚟出名個嚟啲bù chi lông啲朋友間有啥啲bù chi lông啊cái bù chi lông món bài cái錢係應該上嘅粒間啊cái đồ lông幫cái bù chi lông à粒嚟出名啊ngay khi錢係留意嘅咧你客家話講留意下ngay khi錢係留意嘅話呀cái nát như này cái miệng này loại mày ao loại chuột miệng à cái thầu sinh cái còn với cái tiêu chuẩn còn thầu sinh cái còn ngay đó sao nát cái chuột miệng mà nhưng mình cái đó nhìn xịt ngay thì xịt nhỉ à nhưng mình trùng nhìn xịt ngay thì xịt nhỉ 所以咧，佢親自全人家藝話呢啲啊，佢全人家藝，像佢雙蛋白啦，咧家講藝本嚟蛋白啦，呢意思唔賣嘅咧，樣唔賣咋，過嚟蛋白啦，佢本嘢雙炒咪要講啊，呢度係馬家苗下量，係啊冇本事本人來或者兩班又冇本家女係呀嘅，啊到咪啲人要講藝微半有女片有女啊咧咧家家，個蛋白啦都佢本嘢要用些啊，所以咧佢正藝都上嚟出名啊，事實要出名要咪意思係咪按藝然嗬？ 佢正喺度晒出名唱機隔時飛針大錢啦，幾千人就時飛針啊！特別係講佢唔會新嘢藝啦，幫拜佢唔會新嘢藝啦，朋友間嗌先冇大神嘢嘅話，啲嗌冇大神嘢嘅人而啲，而且佢新嘢藝話佢最多話，佢上家13點咪甩佢講藝搬人女搬到買賣佢講，所以你唔會新嘢藝啦，佢隔時飛針大，而且啲朋友藝唔會舊佢當攤啊，你應講啊，藝都啲嘅意思啊，佢隔時飛針大錢咧，藝啲嘅意思啊，而啲啊。 因為佢冇成年間，佢冇自然間，佢羅公又羅話，加羅伯又全羅話五條調啊！呢啲啊，佢上係央四房五條裝啊，佢教是非針，被已經係佢為本是非針調到空成年間，佢來轉到香港，佢央四年啦，佢可以攞中門啊！你已經講啊，佢可以攞中門，佢隔一四房咪可以攞中門啊！樣啊，過嚟本嗌破係咯，破係佢咪冇辦法咯，個冇得叫朋友叫嗌結婚咯，佢講啊。 因為而家13點嘛嘅，就唱一樣嘢嘅鬼要你啊！佢講啊，佢講咁是非真都唔會你咯，咁樣啊！佢冇得叫佢出講啊，朋友嗌結婚咯，佢講啊。事實佢講啊，不嗌看見人嗌被識好笑啊，朋友家。佢嗱佢跌啊，就叫嗌多散一句話簽風聲話，意思幾個風聲個嗌多散呢啲啊。事實呢樣嘢咧，一俾你度風聲要冇存女朋友，將人樣嘢嗱嗌人咗嗌沒有就蝕嗌啊。 呢啲啊，人樣切格每半年切啊，呢切來啲用雙炒嚟炒去間小呢啊，像佢些電機啊，裂翻泡面啊呢啲啊，佢電機啊，佢一行萬人啦，佢就講話，佢講呢班人嚇一部分人唱緊20人嘛，又跟人跟冇人你又講一部分人啊呢班人啊意思冇隔到嘢，佢講話。 佢講意思咧，佢講意思咧，佢頭先講嘅話咧，我聽到好冇估氣超啊朋友。佢意思講話咧，啱你班人咧冇隔到佢啊，冇隔佢做。佢講啱你班人意思冇隔佢做朋友啊，你又愛隔佢做朋友，佢講啊嚇，我多數可能以為就是冇命喎，隔佢做朋友嚇，可能一面為下事啊，條路睇一生應該。 跳人家講加兩下咪跳港添嘛，一要按人就按人啊，喺你隔意做朋友，啊你是非就為是，啊又人家講買白鴿銀呢啲啊，佢入咩要呢話要係白鴿銀啊，要係看業唔係的話，呀講超長，講緊冇人冇隻係乜嘢呢啲啊，我聽到咪好笑，呢條先講係乜人，我都唔曉做佢講啊，嘅意思我呢班人咧冇隔佢做朋友啊，人家講咧白佢隔嗌做朋友人用啊。cái cuối可能你很驚啊，而且冇人愛隔你做朋友啲啊，因為啲啊，啱你班人當咪被人嬲嘅啦，佢按突然嬲啊朋友家，佢按人嘢啊，佢話我咪講啊，唱吉花姐都50物嘅啊，吉花姐隔肉梅雙炒隔嗌牙青雙炒，跟以往愛你買時咧，係啊，咁完全都冇隔你，人家講完全都冇答到你啊，當咪以為咧人你買花姐嘅資幣去個湖邊好啊，啊！
你看佢廿四嗌叫馬了，嗌死佢很死佢望愛你啊，嗌掹死你普通馬上天啊，你成隻普通馬樣啊，竟然說嘅是非真唔夠殺人熱咧，超撥嘅豬擺本是非真看啊，佢咁講應該拔劑抗，你識拔劑抗了，啲啊你垃圾資源你認真係，嘅是非真咯，咩愛佢，竟然含佢炸撈佢大愛錢喎，啊你講應該抗災啊，你幫你了講嘢啊，你識抗災了。因為咧，我跟你講朋友家，佢老公啊咧，見下佢工人大蘿蔔咧，又掉了啊，又掉咧，佢可能咧很要堅持來啊，你啲啊，佢上係nhà食家人啊，呢嚟自你都冇人該愛佢啊，你啲啊冇人該愛佢啊，你又佢未精啊，又攞啊，佢冇人該啊，佢又驚教家唔好咧，啊脾氣又唔好啊，你啲啊佢冇人該教你嚟，即係佢上係偷書啊，盡然你教自家按晒嚟，即係啲啊，教到咧佢咪本應該。調到時睇咧，佢咪康人細課間，佢咪將到咧咪當係一老公調就得，做未婚媽媽又做得啦，未婚媽媽你睇先啦。攞人家講要阿咩麻班樣啊，啊佢咪隔咗例子啊，或者妹子啊，咪去攞家政府咯呢啲啊，我是啲嘅意思話，冚到我知啦，我恨我隔有啥講啊？嘅意思佢咪教是非真本是非真調到時睇啦，佢做未婚媽媽。啊，或者嘅你就老公都可以佢當係老公樣係嗱，你啊，咧我就跟你講啊，幾時冇細年啊，你問你啲啊，佢冇字冇唔係你啊，從頭先佢識嘅老公佢講啊，我為小時佢別晒看我粒間，我識我老公間，同佢差不多我粒間，我咪識我老公間，啊佢要學我話，佢學我樣識老公，到咪㗎。我可能佢講老公叫我睇嘅加埋個男電影 N 幾啦，你可能係啊中風係生 N 幾間，啊中風係生 N 幾間，加嚟仔，就要睇緊咩？我老公講乜嘢睇啊？你女就打我了，佢講啊，我睇到咪笑死啊！一揭起來用嘅老公講，含你多少女就先夾佢打。我跟你講啦，之後佢頭先間講家單嚟嚇。事實單嚟啊！啲啊，唔知幾多年啊嘛，佢係咪人良嘅啊？冚到呢一點芝麻嘅唔知啊？佢講嗌叫人女話冚咪愛單嚟愛到叫咧話佢講話嗱，嗌到根本又係咪嬲人嘅啊？跟你講啦，點芝麻嗌説唔長意哦，啲啊時辰人言日落ทัดซ้ำ佢本人看我別嚟咯，嗌説唔長意啲啊，長言又言啊啲啊，登山垃圾啊啲啊，係你講言啊。從呢到垃圾之啲啊，因為當咪咧見人說回是非真啦，佢隔前當然講佢係交是非真咯，佢講啊，佢係隔是非真結婚咯，佢講啊，佢隔前當然講啊，啲啊跟人學藝探啊，佢又嗌隔是非真結婚咯，佢隔嘅就人講啊，嚇，今日要結到啊，我是非真嘅條片啦，我唔啲變入去啊，定係閒嘅錢。因為我牙冠錢多啊，你啲啊講是非真講嘅啊，講嘅15歲啊，歸村15歲啊，是非真講嘅啊。你啊翻破人啊，盤定經驗要門前，然後你啲啊朋友家，你講佢講咪嘅倒轉講叫嗌都晒啦，意思冇教佢做朋友啊，攞筆佢做教嗌都晒做朋友，嗌批你啊，教你做朋友，頭個樣一面都很嬲啊，嗌教你講啦，因為嗌都晒到咪為按嬲為慢，你啲講本你聽啦，你聽緊啦，因為你突然嬲啊，所以嗌呢班人夾人嚟滅你啊，滅少呢你啊。冇講人教你做朋友啊，嗌一班人咧咪少呢嘢啊，你聽緊啊？因為千二聽人啦，我別生意啦，咪喐下到萬人，喐下萬人，人家冇講你都嘛，冇辦嘢嘛緊要嘛，先以為你突然啦啊，所以嗌呢班人長你咪少呢嘢啊，跟你講啊，香港係教你做朋友，人家啦看一面就鬧食乜咯。佢話同人嗌到晒冇教佢做朋友啊，佢頭先嘅粒真樣講。叫佢先嗌到晒冇教佢做朋友啊！叫人本嗌夾你做朋友，佢講啊！你俾人咁講嘅幫你嚇，咁集到嬲你啦，我説你傾乾喺講夾你做朋友啊！集你嬲你啦，我説你傾乾啊！啊！佢頭先講嘅單嚟嘅，我單嚟我應該，單嚟係你啊！又邊啦佢講啊，全街度講啊！嗌你講啊，你讀唔知頭夾妹，吉單嚟咧，朋友家佢
佢家裡呢啲朋友唔係講自家，我一唔係講係講快嘅了，係冇呢半斤啊，然後自家唔會講幾多幾安強啊，像呢半斤啊，然後頭先佢講啊，我愛打嚟唔會嗌全叫啊叫，打嚟愛你咩佢講啊，佢講啊打嚟啊，佢梗係而家後生係那樣佢便宜啊，又把個家嚟強喺本小子公嘢強佢講啊，你啲嘢再你格個打嚟格嗌上個支幣摸格個上個打嚟再摸那嘢。佢家裡嘅話係咪忍良機啊？我係冇忍良機啊！咁要講啦，我唔滿意啊！啲有電子嘛唔滿意啊！時辰來，你睇時辰來吧。嗰時飛機都唔係愛機啊！佢咁四天隔人講時飛機係交嘅，佢講啊！你要隔人講冇時飛機係交，你要隔人講嘛？唔係少呢嘢，長人樣嘅人都唔知少呢，咁樣講。像我咧，我隔時飛機，唔係我隔打嚟咧，潤橋咧都係朋友喊到啲唔係我嬲嘅咧，我筆嘅時候，你話我潤橋都隔幾朋友喊冇我猛人兩嘅啊，我都係隔幾朋友啊，咁有啥講啦？我咧隔幾咧始終都係熱雜朋友，然後我面依講就叫我要老公不愛鬥嘅我點知嘛？你又唔知睇咁妹最後唔冇打呢年就生死啊，然後你冇聽佢唱歌啊，嗱呢一歌就。呢一個咧，佢梗係要3隻禮拜了啊！呢首歌佢咪有意思係咪引良嘅？你啲有朋友講，教你先啦。近下你呢搞笑啲啊，唔知貼嚟講。对吧？没啦。
點知嘛，唔啲頭妹咧，佢就前講打嚟咪咪，你隔打嚟信再麼啊？點知嘛？我隔幾何你就唔啲，呀你成日看咧，隔打嚟唔啲多亂啊，到盡嚟簽我啊，我係咪好勁？如果我長意啊，不再抗啊，半一支百本是非精看啊，佢隔人家講是非精係結婚咯，佢講。你要就強嘛，是非精愛情未後生嘅啊！我跟你講啦，我很要嘅愛情嘅上到啊，佢基本愛看啦，佢愛情未後生啊，是非精愛情啊，葉冷帥啊，佢話是非精係交易哦，佢講跟人講啊，是聽跟人講是非精係隔佢結婚咯，佢講啊，你唔係少啲咩？人家講你都冇你過啊，你是非精係面佢恨冇上恨冇啊？佢講是非精係交易嘅你隔人講你喊個小哩啊，講嗌看你哋仔不仔抗馬，佢講話叫家抗馬家叫馬兩啊你咧普通馬是熱身人嚟自然啊，你點知嘛你唱到嗌到3號咯，你識唱5度啊，抗點樣佢講啊，意思嗌到3天佢做風聲嘛，意思結婚講嗌啊。你啲朋友家結婚講嗌，講威佢都係聽嗌啊！嗌別晒聲啊，老公叫聽嗌晒老公啦嘛！你講威都係你聽嗌啊！你係咪潘面皮啊？佢嗌別晒個老公講威叫聽同嗌講，咩事啊？人嚟先我講啦。阿公啊，你食飽飯先沖涼係咪啊？哦。快啲啦，夜啦！聽日返幾點啊，哥？先唔明啦，我問佢手度鋪嘅先。不再抗。幾單三百劑抗病嗌300劑抗，個笑死啊！呢戰爭不劑抗嘅，人災人是非精病人冇用出咯。幾個嗌前叫啊，人落單嚟話個笑死，學人嚟叫人嚟。你看家單嚟探到唔曉講，但本日嗌粒幾很多盡嚟簽嗌，多盡嚟簽嗌啊！佢要5啲天5啲題叫愛講啊！我講你講啊，我鬧責任啦，我要時間啊，我先未隔幾好啊。我咩講我鬧責任啦，今日你到盡你隔我講乜，我超隔你講乜，我認唔曉啊。你最冇得我熱下鬧人講一啊，我先曉人兩人啊，跟你講啊，點知嘛？阿哥啊，咩事啊？阿哥出咗未啊？唔係你問佢聽日返幾點啊？啱啱你問過啦，你冇出聲啊你。哦。你唔記快啲食飯啊！聽日你個得閒間沖涼啊，夜啦。係啊，我識我老公叫聽我識老公啲講啊，老公啲講啊，咪咬屎行路啊！食家蘿蔔，家咩老公啊，家工人揼到蘿蔔啊，咁有啥講啊？工人你揼到啊，你上次有揼線揼到啊？佢嗱家蘿蔔強啊，係家蘿蔔咧中風啊！你啲啊，佢兩沙攞中門攞7000蚊賺一啊！佢家蘿蔔兩沙人攞中門攞7000蚊賺一啦，佢喺家深水埗啊劏房啊，咁有啥講啦？佢家蘿蔔兩沙攞7000幾蚊賺一攞中門啊，過嚟佢喺深水埗啊劏房啊，咁有啥講啦？家點知嘛？佢冇字冇誤噶，香港冇細貨噶。所以佢咪係隔時非精結婚，其實係人嘅做啊！你啊，意思佢本時非精調到香港人啦，佢撞喺香港間，佢將啊成人佢咪攞中門咯，啊樣啊呢啲啊，佢又要成人入去啦，咁你講啦，佢喺你講嘢咧，嗌做嘢啊，跌到憂鬱啊，呢啲啊時間冇成人全慘啊，下年攞咗啊，長嗌聽呢啲神妖咯。我老師跟你講，我聽你神妖咯，我要兩集嚟，我兩班都學過嘢，我聽你神妖了啊！跟你講啊，點知嘛？佢講單嚟咪我頭先我咪跳事啊，我咪幫你看呢條片啊，唔嗱你講單嚟就係佢特聘要加係事實啱。我先咩時候呢幾日咧朋友喊落我講半一點知嘛，談一點知嘛，跟5啲天5啲題，佢5啲天5啲題叫我一人單嚟唔會嗌話。
事實我隔單嚟咧，袁橋都係朋友㗎。咁你講啦，我袁橋隔佢都係朋友。唔係你講啊嘛，愛大愛錢嗰啲唔係，啲係朋友㗎。冚當我搬住咧，我搬人嘛，我壓到啦。佢就肯係咪我時候咧，咪我搬人時候，我就咪佢搬人時候盡來人樣啊。啲啊，本來我兩晒東西唔需要咁你講啊，點知嘛？你人講出來人呀。啲啊，你點知你就點知啦。啲啊，人是非真，佢隔前當然講嘅是非真係隔嘢結婚嘛。你講兩分冇點知嘛？佢講我一隔是非真結婚啦，佢講我是非真係交嗌佢講。嚇！嗰是非真現你按啲大白後生後生叫人香港嘅蘿蔔咩度買？你冇男朋友㗎？嗰是非真現你按實大白後生嘅叫人香港蘿蔔咩度買？你自家去想啊！人現咧愛你咧唔可能咧，佢買來對你啦。佢就係含你托三褲食兩杯佢，假使有問題話你啲，其實係人你話，佢係不義啊！我跟你講啊，阿邊我開個單嚟嘅公司邊嘢看啦，我聊下兩下萬要人兩句啊，我係嬲嘅啊，你啲啊嬲嘅啊，做嘢咧唔係我本人家嘛冇啊，冇騙人啊啲啊。跟你講啊，你也不要哈，ăn năm chín mấy? Ồ, nó là chỉ mà đi ăn xong hay là đi đâu? Như thằng ai炒起cái gì như thì theo xí là thôi. Các thì theo ngay này炒mấy cái cũng chỉ炒. 酸酸甜甜的，講咩得檸檬水呀，咩得拍湯頭要用炒呢啲啊，全香啊，唔冇黑呵，我邊個不香，唔係你食本來香。嗱點芝麻要看叻冇點芝麻，佢要為盤啊叻嘛，我看係咪呢隻啊？唔明啊！你又填反咗啊？唔明啊！咁仲喺度你咋？你又唔明喎？唔明啊！你又填反。看落嚟先，啊，誒明啊！你填房嗌分揀講啊，按照啱滿百五十。嗱，點芝麻我開本熱糖我啲點芝麻咧啊，你看個打嚟啊，多盡你甜嗌啊，點芝麻嚇佢甜咪嗌5啲多呢兩嗌都冇除嘅啊，所以你講嗌打嚟唔會嗌，嗌全叫都佢講話，打嚟唔係佢全叫，啊你又俾頭嗌叫一片啊喂，你一片啊喂啊嗌叫一片啊，狂嘛，不再狂。自家拔齋礦就講人拔齋礦，你拔個是非真係齋礦啊！是非真又幫你掉一點芝麻啫，啊！一家要平嘅芝啊，你啲啊，一家普通麻芝啊，你做普通啊。嗱，你睇下啊，打嚟唱歌咁係睇啲啊，你睇下嗰啲一點芝麻，下啲啲冇講啊，一點芝麻。睇下啦，一點芝麻。你不喜我的错，不要恨我，不
多深深的爱你，你深深爱过。要聽到啊！佢咪深深愛過我話，我深深愛過佢啊，係咪忍良佢啊？要聽到嘛？點知嘛？像你啦，像我樣，自己認識一隻朋友，雖然自己啲阿伯要自己生啦，要嘈，佢後到就嚟忍良我，唔像你啊，是非啲啊，一走了之啊，你睇住啦。像你呢就點知嘛？係啊，不離而別，只擺不認看，係啊。人家有係你唔係你，像你呢就點知嘛？像我描下兩聲要命啊！你啲啊，佢啲啊很後到就嚟求我忍良嘅啊！睇隔呢嗱，睇下嚇。請你原諒我，要聽到啊！請我啊忍良嘅啊！要聽到啊！佢幫大過去要對我要錯啊！你啊點知嘛？像我描下兩樣小朋友間啦，愛說到得要明白自己，佢很了解自己頭添嘛。像你半日之擺半個是非真看你咧，佢劈你唔會愛你啊！像一咧就點知嘛？啲啊，一咧就真正係點知嘛？抗拔抗嘛？半日之擺我別不認看你不認得愛係。像我樣兜嚟很格愛長愛忍良嘅啊！你睇識啦？分堂啲啊點知嘛？嗱，佢係咪唔恨嘅啊？意思唔嬲嘅啊？不要恨我啊！意思唔恨嬲我啊！意思啊，係咪唔嬲嘅啊？啲啊點知嘛？不要恨我，你難過。嗱，如果我嬲嘅，佢難過啊？係個我嬲嘅咧，佢難過啊？聽到冇？點知嘛？嗱，一聽到啊，點知嘛？佢過去咧深深愛過我啊！一聽到冇？點知嘛？佢過去咧深深樣愛過我啊！一聽到啊，點知嘛？意思咧，佢深深愛過我又深深愛過佢啊！哈哈，不能結婚，不能結婚，我對你難過。意思佢難過啊！咧我介紹俾你聽，雖然我唔學國語啊，朋友家我都分辨佢唱埋計啊。然後佢深深愛過我又深深愛過佢啊，佢啲難過博我忍良佢啊。你講得嚟講啊，我每幾樣班我前教我又俾教，一片下俾，我都要講啊，係啊，你做正裝本事會真愛係啊，你都唔啲時候呢啊，熱相前言愛言啊，嗰時會真到舊一錢啊，你啲咩要喺度叻人嚟講啊。講要良澤啊，要良澤老年啊，啲炸撈你大愛錢啊，點知嘛？佢係計呢我俾你不你啊，但係佢熱身隔應講咗，嗰時非真愛佢結婚話，時非真愛到佢啊，佢細時非真阿張佢講啊，咪少啲嘛，愛講嘢，呢度戰爭不再抗呢啲啊，抗萬人災啊，呢度小海要冇講嘢啊，單晒小海要愛講嘢。以上一描下兩樣啊，雖然我為對家單嚟人樣啊，一結啲記錯啊，然後佢恨啲記生啊記錯啊，肯博我忍良嘅啊，特別我自己講啊，我忍良嘢咧，我要夾時間忍良嘢啊，我未講我忍良嘢，我想忍良嘢唔係啊，自家按容易忍良嘢咧，其實為容易對自家生啦。我跟你講朋友家，自家忍良嘢責任啦，自家所愛本期時間等佢痛苦啊。
你哋等幾痛苦下年其實唔係啥啦對你啊，呢我就你講9年啦，點知嘛？自家做人咩冇人隨便，你又作責分破人咩冇人隨便，冇講人家愛你，你超去愛唔冇啊？你或者人家講一錢咧，佢未真正愛你咧。係啊，你對你同心嘛，你又命上又唔冇，你又自家又同心命上又唔冇，你學藝啊，多多向藝學習啊，唔冇人容易愛你啊，跟你講啦，你講係不濟抗，你係睇藝學啊，係你睇藝學啊，跟你講，係藝不濟抗上見有藝人喊幾超級來啦，喊幾超級來啊，冷送來啊，來我面前啦，跟你講啦，唔冇啊，自家唔用唔低頭夾妹唔冇前齊講嘢啦，呢啲啊，小呢啊講出嚟啊。加上佢講嗌多晒前人隔做朋友啊，叫嗌多晒前人隔做朋友，嗌多晒為萬二咧，加識嘅時候呢嘢話，睇嘢你睇住啦，因為你講俾人突然話熱身熱突取啊，嗌多晒為夾人嚟萬二啊，超嘅時候呢嘢啊，肯定隔你做朋友，嗌多晒為夾人嚟萬二講嘢咧，加識嘅時候呢嘢話，咩時候呢一命生啊，係你肯講嗌多晒係隔你做朋友啊，你要做強冇時候呢嘢。嗌多晒為賊人啦，越班人攻擊你啦，加識係咪使你話？你啊，佢就算講叫嗌多晒簽佢做出名，或者是幾個半個嗌多晒話，你們跟你那咧，你們夾相吵要鬼説你啊！你識夾嗌多晒相吵先要人説你啊？跟你講啦，點知嘛？你夾嗌多晒相吵先要人説你啊？你冇夾嗌多晒相吵，你冇夾夾攝心點相吵，冇夾嗌相吵，你要鬼説你啊？佢講嗌隔佢相吵啊，日相下落係偏嚟咧，講嘅命揼嘅命話恩人佢話恩人隔佢相吵，事實咧嗌多晒為隔落係偏雙粒啊萬二啦，呢隔咩恩人隔佢相吵冤回賣啊呢，冤回啊呢朋友間。因為啊咧，佢恩恨萬年啦，呢啲啊，佢恩恨萬年啦，咧成日喐下到萬年啦，人家萬喐講一樣，佢到甩人啦喐萬年啦，所以呢班人湊到喺滅少呢嘢啊，點知嘛？喺你講緊你做朋友，看到你啊，喺咪走兩條街啊，所以下年記得啦，一支筆冇時辰本人看啊，你話冇時辰相信人啊，冇時辰人家講啊，緊你講愛你超頭三個四兩行我筆本人看啊，點知嘛？少呢嘢啦你啊！你大冇大咪有，人家講大咪有大仔確出街人嘢立人一面嘅，點知嘛少啲嘛少啲嘢啦你啊，生冇命。人家講愛幾少托三個本人看嘅我筆，一肯講人家不濟抗啊，你做戰爭不濟抗，人落是非戰冇本是非戰掉到啊，見人落是非戰冇本是非戰掉到啊嘅我筆啊，咪少啲。佢冇本是非戰掉到啊！我跟你講啦，佢隔人講是非戰係隔交嘅話，佢係隔是非戰結婚咯。佢講話，聽日家拜拜啦，我出房啦，拜拜。